乎可能呢度唔係咁多人識得愛歌80年啊，係嘛？咁想唔想轉翻隻歌咧？嚇！但係你淨係識呢首喎，呢隻啊，點解一齊唱啊？咁我哋就喺樓下咧就 call 咗好多 Irene 嘅街坊咧，就一齊睇，圍觀者係超過100人嘅當其時。係啊，但係啱睇唔到我哋唱歌同跳舞喎。冇錯。咁我哋就演繹咗半首歌，咁其實咧唱完之後咧，獲得140人嘅即係熱烈嘅鼓掌啊！當其時，咁所以咧我哋想咧將呢一個咁精彩嘅片段咧喺呢度演繹多一次俾大家睇嘅。咁我哋將成個台交俾好，就揾咗3個年齡一齊上嚟啊！冇呢個組織啊！冇呢個組織。嗱咁咧，因為咧新郎哥咧兩隻手同埋佢嘅肢體動作係好多嘅，大家要留意佢嘅肢體動作。咁所以咧歌咧就由我哋其他眾兄弟來唱啦。好，新郎哥你準備好未？我哋喺後邊做導演嘅。呢班都係我宿舍好朋友嚟㗎，叫3個年會。其實冇咗呢個組織好耐啦。新郎哥你 Q 啦，你話 OK 嘅，咁我哋音響組嘅朋友就會嚟㗎啦。冇問題，冇問題。Go！ 成為為食的鮮花，會繼續優雅。其實新郎哥有冇啲咩感想？我相信你有嘅。有啲話反得嗰啲係嘛？係真係唔好意思啊！頭先我講見醜不如藏臉，就好明顯壓迫個細路仔啦！呢啲咁啊不雅嘅動作。係啊，嚟真係個節目先。派封利是得㗎啦，其實。嚟！我幫你！我緊急咗你有啲意猶未盡啊？我意猶未盡，仲未？我哋下晝呢分下喎。我呢個時候我哋不如其實咧，頭先幫乜嘅啫，我哋驚佢冇乜膽，就同佢壯膽，就成班兄弟就抬一企喺後邊嘅啫。今次其實你應該成個台交俾佢係咪啊？仲係唱得嗰時啊？冇乜新意喎。阿瑞中意啊！阿瑞中意啊！你講漏咗今日朝頭早最尾嗰句啊！今日朝頭早你最尾唱完之後，你講咗句嘅喎。邊張嘢啊？哇喺〜